設計嚟到牛頭角嘅一個新樓盤啊，浩日啦，咁啊為客人安裝咗全屋嘅蚊網同埋防貓網嘅產品啦。咁由於客人都係養貓嘅人士啦，咁考慮到蚊貓嘅安全啊，咁啊喺個單位度咧安裝咗一啲防貓嘅網啦。咁露台呢個咁開揚嘅位置啦，咁大嘅露台門啦，咁啊為客人安裝咗一個超高清嘅無地軌隨意停嘅一個款式，係啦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呢邊係有防貓網嘅狀態，呢邊係冇嘅，係啦。咁對比之下，真係都分唔到嘅，基本上因為好清晰。咁顏色用翻本身深灰色翻啦，同單位原色咧，露台門框原色非常之接近，咁客人都滿意啦。咁呢個位置係啦，避開咗個拉手嘅，唔會影響本身露台趟門嘅開山，但係完全唔會刮拉手嘅。冇開貓網嘅狀態下，呢條引導條係3mm 左右，咁啊家庭成員出入露台唔需要擔心話會棘腳啊，產生危險啦。咁啊開山都非常之順暢啦。嚟到主人房嘅位置啦，咁呢個咁大嘅窗啦，咁啊為客人安裝嘅係台灣軒48木嘅隨意停一個下拉式嘅設計啦，下拉式開到邊停到邊，咁亦都係非常之高清啊！呢個係48木蚊網打開嘅狀態，呢邊係冇蚊網嘅，係啦。咁下拉式嘅好處啦，喺呢一隻窗入邊就體現咗出嚟啦。咁就因為係一日先開窗啦，咁開窗閂窗都係呢個位置。咁個蚊網可能只需要平時都係開山嘅空間就係呢個位置啫，唔需要每一次開窗都將隻網推到最高，係啦。閂窗，咁就 OK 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兩款產品係有興趣嘅，咁啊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天驕設計，多謝大家。